我係 Alan。係啊，今日我哋講蛇蟲鼠蟻篇啊。蛇蟲鼠蟻喎，講邊樣先啊？嗱，講邊樣先都好。首先第一件事，我係想邀請你，如果你係第一次嚟睇我哋條片咧，就請你 subscribe 我哋呢個頻道啦，因為我哋好需要你嘅支持嘅。咁你撳呢個 subscribe 呢個掣，兼且咧隔離嗰個鐘咧，你都要幫我撳埋佢，咁變咗我哋有最新嘅片咧，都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，見到我哋嘅樣噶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先。係，好啦，咁我哋入正題啦。咁啊，今日講嘅第一樣蛇蟲鼠蟻咧，就係先講一隻嘢，一隻咧叫做 Cane Toad 嘅。係啦，中文咧係蟾蜍啊。同埋咧，其實好多名嘅，有海蟾蜍、借蟾蜍、蟾蜍，同埋另一隻你哋一定聽過個名，就叫做蝦毛。係癩蝦毛。癩蝦毛。天鵝肉嗰隻蝦毛啊。係啦，原來就係 Cane Toad 啦，原來。咁點解要講佢咧？嗱，應該要如果講佢咧，其實因為呢度係澳洲係好 common 會成日見到㗎。同埋咧，見到你係唔會歡喜佢嘅。係啊。咁啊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係一種咧有毒嘅一種嘅，佢係動物啊，可叫做。係兩棲類動物啦，好似你個樣似青蛙，但係其實佢唔係青蛙嚟嘅。咁佢有毒㗎喎。係啊，嗱，我哋講佢之前咧，我首先講一件咧經歷先。我哋點樣發現？我哋之前唔知嘅，嚟到唔知道咧，原來佢有毒啊，咁驚佢啊，咁唔好喜歡佢啊，咁樣。試完就有一日，都嚟到啱啱冇幾耐，2年幾前。有一日個老公話俾我聽，喂，個後院有隻雞嘅，有隻雪藏雞嗰啲咁嘅白斬雞咧，喺個渠口嗰度塞住咗喎，白雪雪嘅喎，咁啊你知個肚啊啲雞嗰個雞胸啊跌幾多肉㗎啦，係咪脹起咗咁樣？係咯。咁你諗下雞喎？唔係雞喎，佢咁講啊雞喎，我諗下，喂你俾你以為得佢係雞嘅，你諗下佢咩 size？唔敢都敢啦，係咪啊？雞喎叫得做咁樣，春雞咁上下 size 啦。咁啊脹卜卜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唔知咩嚟㗎啦。咁啊哇，但係又好臭喎。係。咁應該死咗啦，好明顯嚇，冇毛冇成。咁樣於是我就哇咁臭，我哋又唔想用手去搞佢啦。跟住揾兩支樹枝咧，就好似筷子咁夾俾佢，一夾俾佢睇下，咦有手有腳有爪嘅喎，唔係翼嚟嘅喎，即係唔係雞啦。一反轉望下，咦啡色嘅喎。個頭尖尖地，唔係雞嘴喎，原來係青蛙嘴咁啊！哇，嚇到我咧！打從嗰次我哋知啦，呢隻嘢原來叫做蟾蜍 Cane Toad。係 Cane Toad，Cane 咧即係蔗啦，甘蔗嘅兔。咁啊，講下個歷史，點解會有 Cane Toad喺度咯？係原來咧就係咧，其實係澳洲政府咧特登啊引入㗎。係。嗱，因為澳洲係種好多蔗㗎，係好多甘蔗，佢哋出口好多糖㗎嘛。係。咁啊，但係啲蔗亦都有好多嘅即係嗰啲甲蟲啊，專係食嗰啲蔗嘅。咁啲農夫為咗咧，希望可以即係打擊呢啲嘅甲蟲咧，就諗住係即係糯米治木虱啊，一物治一物啦。咁啊就引入咗一啲會食呢啲甲蟲嘅動物。嘅糯米引咗入嚟啦。好啦，我倒一大紮糯米入嚟啦，嗰啲就係咁嘅 Cane Toad啦。都係幾廿年啫喎，1935年到而家嘛，都唔夠100年。但係咧，哇！原來嗰啲 Cane Toad咧，佢哋咧係冇天敵㗎。因為頭先我哋講咧，佢原來係有毒㗎。佢咧其實嗱，成隻青蛙咁啦，咁由兩隻眼後邊呢度咧有2粒嘢㗎。咁你唔好激嬲佢，你激嬲佢，原來佢呢度咧係會噴啲毒汁出嚟。噴啲毒汁出嚟咧，就你咩都死。所以點解冇天敵咧？就係連蛇食咗佢都死。係，即係佢全身都有毒，佢啲皮膚本身係有啲毒嘅腺體喺度咧，會secrete一啲毒素喺度。咁所以食咗佢嘅動物咧，就會毒死啦。係。咁既然係咁咧，佢又唔驚你喎，所以佢知道自己有毒咧，唔知點解佢學識佢自己有毒係唔驚人嘅。係。你行埋去佢都唔會咁走，佢仲會望住你添嘅，即係佢會見到你有一個敵人埋咧，佢會轉向你嗰度。點解啊？佢準備噴嘢啊嘛。係。咁咧就所以咧其實政府咧而家引入完之後，發覺咯，佢哋同埋兼且佢哋嘅繁殖個能力好高。咁咧到今時今日咧，根據資料講咧，就係其實 Cane Toad 嘅數量咧已經超過咗澳洲嘅總人口嘅10倍以上。10倍以上。咁所以其實澳洲即係一個人對10隻 Cane Toad。咁所以澳洲政府其實而家已經係即係希望盡辦法咧，就係減低咗呢個即係 Cane Toad所引嚟嘅災害咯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變咗咧佢都會有啲指引，即係話點樣去處理啲 Cane Toad 嘅。係啊，但係當然都唔係即係盡量希望減低佢哋繁殖嗰個數量咁樣咯。係冇錯。咁就咁啊嗱，我哋嗰次見咗死㗎啦，我哋又見咗一次咧係生嘅。係。咁嗰次拍咗條片添喎，係啊。拍條片，等間俾你睇下，因為咧嗰個咧我點樣發現係我發現。我有一日就喺後院度諗住整我啲花草啦咁樣，咁咪加泥啦，打開個泥袋，哇！點解會跳下嘅個泥裏邊會喐嘅？兩隻眼，佢望我，我望佢，即刻冚翻
翻埋包住，因為哇死啦 Canto， 仲要我望落去唔係細喎，跟住嗱嗱聲揞住嗰個袋之後，即刻就叫佢啦，喂有 Canto 啊，點算啊咁樣？係咁樣，咁當然女人就梗係緊張啦，對於呢樣嘢。咁但係我哋咧見過一隻雞咁大嘅咧，我就駕輕就熟啦，係咪？咁即刻捉住個袋口啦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又唔敢即係好殘忍咁樣處理佢啦。咁當然政府有 proper way 嘅，咁我就拎咗去後院遠啲嘅公園嗰度就等間我哋俾片睇 release 咗佢算數啦。我哋俾條片你大家睇下，咁你就知道啦。係饕嚟喎 ，Canto。唔出嚟。點解？未啊未啊。就到門口啦！哦，門口啦，行出嚟嘅佢，趕下咪出咯！哇，幾大隻，仲話唔大隻，你睇下，咁鬼大隻，哎呀！你睇下，你睇佢，哎呀，好核突啊！哎呀，真係核突到不得了啊！咦〜係啦，點樣搞？係，就算放嘅時候都仲呱呱叫啊佢。係啊，好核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同埋其實呢度啲朋友咧都話俾我聽咧，就係最好見到佢咧，你就處理掉佢啦咁。咁佢哋嘅方法，我教咗好多方法㗎。有啲話你即刻揾個袋笠住佢，然後咧揼死佢啊！哇，我做唔出喎，係嘛？即係好多方法。但係其實另外都有啲朋友就話你如果你真係唔識處理咧，你就一係就唔好處理，因為你如果譬如你唔係封死佢啊，你處理唔到嘅時候，佢又跳翻出嚟啊，擠啲汁落嚟整到你啊，整到眼啊，其實整眼真係好危險嘅。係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唔識處理嘅，就唔好處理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就嗰次就係個經驗，就係你睇片你見到啦，就係我哋拎咗後院度即係咩嘅，就掉咗佢啦，放咗佢就算啦。嗱，咁就唔識處理啦，咁但係有冇辦法避免咧？我哋喺屋企裏邊有啲方法可以避免喎，係嘛？點避免咧咁樣？嗱，譬如我哋嘅後院，譬如我哋圍欄係通噶嘛，係咪？佢中意跳入嚟跳入嚟啦，佢喺水邊，因為夜晚就跳入嚟揾嘢食，食完之後朝早就走翻出去，咁你唔知噶嘛，冇網管噶嘛，咁所以如果你有個 fence 係可以有啲板係圍得佢高高地嘅，因為呢啲 Canto 咧佢跳得唔高嘅，佢雖然係有腳，但係佢跳，譬如你一個圍欄咧係有50 cm 到嘅話咧，密封嘅，咁其實佢已經係可以好有效咁阻止咗佢噶啦。係啦。咁我又想問下啦，其實咧 Canto 個樣咧同青蛙差唔得多㗎。係點分咧？嗱，你見到佢究竟你覺得佢係青蛙定係 Canto 咧？咁又有分嘅。嗱，咁青蛙就可愛好多啦，係嘛？咁有啲係樹蛙就青綠色嘅。係，我哋屋企有樹蛙嘅，等間我哋 show 啲相俾大家睇。係啦，咁佢形態亦都唔同嘅。即使你見到係一啲普通啡色嘅青蛙，佢哋停喺度嘅姿態咧都唔同嘅。因為青蛙伏喺度嘅時候咧，佢係扁啲嘅，即係伏喺度。咁但係 Canto 咧冇天敵啊嘛，係咪？頭惡惡啦，咁所以佢係咁樣嘅，即係個頭趌高嘅，咁樣，咁同埋嗰啲皮膚係巢掹掹啊，一粒粒啊，起雞皮啊，一睇已經見到你唔多中意佢，你知道佢肯定唔係青蛙，核核突突咁樣咧，嗰啲皮粒突突咁，你見到一截，你知道佢唔係咯。啡色皮甲顏色嘅，咁啊好唔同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再講另一次經驗啦，就係咧，夏天。我哋咧就我哋買咗個好大嘅泳池，吹氣嗰啲係啦，咁然後咧就咁啊整咗一盆水俾個仔玩啦，咁啊嗰盆水如果玩日日嘥嘅，咁所以我哋玩幾日咁咧就嗰日玩完之後落大雨，咁我哋見過嗱嗰晚咧我哋咧就因為落雨，一落雨青蛙出嘅，我哋咧嗰晚咧其實見到有綠色嘅青蛙喺我哋屋企度呱呱叫嘅，咁好啦，第2日定第3日嗰個泳池水咧，我哋一行埋去睇。有幾多千蝌蚪啊？我諗有過千粒。過千粒蝌蚪啊！係啊。咁然後全個池都係蝌蚪咁游下游下。咁可能咁究竟佢係青蛙定係 Canto 咧？其實到今時今日我哋都唔知。冇答案。我哋唔知，因為其實一樣㗎，嗰啲蝌蚪係咪啊？好難分。我哋唔係專門嘅人，我哋唔知。到今日我哋都探究唔到究竟嗰壇嘢，嗰成千粒係究竟係青蛙定咩？咁最後但係我當然處理掉佢啦，因為真係搞唔掂。喂，如果佢變晒啲識跳嘅，1000隻喺間屋裏面跳不得了啊！好恐怖咯，係嘛？避開佢啦，避之則吉啦，避開佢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 Canto 講到呢度咯喎，今集好嘛？好啊。咁啊有啲其他仲有㗎，因為 Canto 都未係蛇蟲鼠蟻嘅4類之一，係咪？我哋下一條片再講其他。好 ，OK。好，拜拜。記住訂閱，拜拜。